幾時都冇過嚟呢度。對上一次過嚟係19年中，好朦朧嘅感覺。之前就喺呢度咧，大風度吹走咗頂帽。跟住客人 Putin 咧送翻俾佢。嗰隻飛機已經爛到咧，個機嘅人都唔係好見。個機頭以前嚟嘅時候咧，都仲有喺度。係啊，睇到前半截咁樣。而家前半截已經爛到，連個機頭個窗都冇埋。同埋咧多咗好多圖啊，少有咁好天嚟到呢度。每一次都係橫風橫雨咁樣。佢呢度俾啲風一吹，好金嘅其實。記得第一次嚟嘅時候咧，係2015年嘅年頭，冇人揾到嘅，呢度係冇人知喺邊。個 GPS 定位直情係一組數字嗰啲咧，完全係定唔正佢喺邊。揾咗好耐，下低本身有嚿石，有一組嘢都冇埋添，爛得好緊要，多咗好多貼紙。睇另一邊咧，其實之前咧，我覺得另一邊靚啲嘅。呢邊咧，哇！而家呢邊嗰個係咪 set 咗支燈先？扣下圖，係啊，我擺低，唔使咁重。咁我試過咧，唔同嘅規模喺呢一度影相。我試過帶一個大嘅 Magnum 啦，跟住用細 Magnum 啦，又試過自然光啦。今次咧，淨係用一支小閃燈。我擺咗電話上。呢個多咗個電話。影埋你，試一張睇下。唔好望鏡啊！唔好望鏡啊！惡高啊！望天。背住我多少少。OK， 自己仰一仰，打開跟住放。我幫手係嘛？係。哇！呢個打樣食到正一正。唔好咁樣揈，一定係向後跟住放。係啦。OK， 惡高。個身擰翻向我多少少啊。OK， 好。記得永遠行影唔到腳都要做呢個動作，係啦。OK， 好，嚟準備 ，Action！ 右邊嘅頭髮撥一撥，右邊頸嗰條唔要。OK， 好，準備 ，Action！ 樣啊，俾啲力向後，唔係向前，向後，係啦。OK， 準備，試一張背住我多少少，係啦，跟住靠條頸擰，係啦。個動作一下一下嚟，惡高，係啦。呢個額光好問水，等等啊，閃光燈唔夠力，試一張嚟多個，啲燈唔夠力，再嚟，快啲啊！而家嚟啊！4，OK good， 得咗，嚟多幾個，右邊嗰啲頭髮唔靚而家。頸嗰啲，係啦，要冇嘅。OK， 準備 Action， 表情。再試一個，影埋呢一張。望呢邊。Good 啦。表情。生啲草出嚟，我哋試下咧就，而家就唔影呢個正光呢邊啦，影個機尾。基本上架飛機都冇乜啲咩特別啲咩位嘅，嚟嚟去去都係影嗰幾個位。陣間你喺呢一度啊，企喺呢度啊，個燈擺喺呢度得啦，俾我。我喺呢度影過去，你企喺呢度向個雪山個方向望，
就呢度啊，企咗上去先。企上去。係啊。蹬腳就一定唔夠高嘅，冇辦法。我打側影嘅會唔覺嘅，你先企定咗先啦，隻手扶喺呢一度，盡量靠出，望遠嘅。笨呢一個嘢，笨呢個嘢，係啦，望出，係啊，條裙我幫你掹就得㗎啦。OK， 就咁啦，就咁啦。幾多個？要啊！哎呀，too late 啦。呢個頭衫，陣間靠呢隻手。頭紗？你唔要頭紗定係？要啊！你靠你隻手掹呢個，我掹埋呢個。係啦，係啦，係啦，冇錯冇錯。冇攞太高，冇攞太高。OK， 嚟咯喎！等前面嗰幾個人走。頭紗一飄唔到咧，就爭好遠。頭紗一定要飄。陣間影完之後咧，你自己揚幾下，跟住我 Photoshop 加落去。即係影完之後，你自己來回飄幾下。嚟啦！盡量揚一揚佢啊，揚向後，唔好揚向前啊。係要去後啊，係啦，得。準備，試下揚啊，揚，大動作啲啊，係。OK，遠啲。望遠啲，好似冇電，冇電，收工，冇電，一張應該得嘅，試下坐啊，一張啊。下下 full power。都應該嘅，OK 啊，由佢，係啊，睇下可唔可以撥到佢喺一邊，呢邊得㗎啦，呢邊係啦係啦係，由佢吹緊㗎嘛呢邊，係啊 ，OK， 隻手擺喺嗰度，一隻，係啦，望遠。呢條路呢，我其實行過好多次啦。由第一年揸住架車，靠一啲路嘅號碼嘅提示啦，
跟住先好唔容易俾我哋揾得到呢個地方。到今日咧，人山人海，即係主題樂園咁樣啦。即係喺唔同嘅年代咧，我自己都影低咗一啲唔同時期嘅作品。咁啊，雖然佢而家都好多人破壞啦，畫到花晒啦，亦都個機頭好多都爛咗啦。咁但係都慶幸我曾經影過一啲滿意嘅作品喺度嘅。咁我今日嚟咧，咁當然就唔係工作啦。咁啊，老兄都希望幫佢影幾張好睇嘅相。咁就當然最好唔好一個開工嘅模啦。咁但係我都準備咗啲小閃燈嘅，就係一支Profoto嘅 A1 輕便嘅。咁當然啦，我而家開到 full power 先可以壓到光。咁啊夠嘅，可以嘅，個效果我相信都 OK。咁遇到好好天氣，咁啊今日咧就唔係工作，感受一下四周嘅環境。到底佢外邊係咩樣嘅咧？其實咧，我每一次嚟咧都冇慢慢停喺度慢慢望，因為每一次都好大壓力嘅。我要點樣影，跟住有啲遊客散咗，我又要即刻點樣影，跟住天氣唔好，我又要嗱嗱聲報住個天咁樣去，即係咯。基本上我係冇一個心情，冇一個時間係停咗喺度去欣賞。咁今次咧，我就可以欣賞一下呢度嘅景色，仲要難得咁好嘅天氣。咁啊，而家輪到啲遊客影咗先啦，跟住我陣間咧就輪到我啦。有人放飛機添，咁我哋咪上晒鏡。落俾我哋褪後多少少咯，人哋放飛機咧，我哋褪後少少咯。如果唔係全程，我哋支閃光燈有醜樣嘅。我哋褪後少少，俾人哋航拍都冇咁樣衰。你攞呢個啊，褪後啲得噶啦。你喺後邊揾嚿石仔坐啦。